女仔人家梗係吊橋扭擰去唱啦嘛。你炒姐，你遲早都答應我噶啦，仲吊橋扭擰做咩？點解要吊橋扭擰啫？我唔該你啦，唔好咁吊橋扭擰啦。咩吊橋扭擰啫？唔通佢有福都唔響咩？女仔嘅嘢啊，梗係吊橋扭擰噶啦。點知佢吊橋扭擰，擺個小姐架。啊！佢吊橋扭擰又話唔使咁。將被人執下罪，幫佢吊橋扭擰。咪咁吊橋扭擰啦。唔係。吊搖，乜嘢叫做扭擰吊橋？又乜嘢叫做艷福唔少啊？我教唔教，關乜你事？若果佢唔係為着佢，冇咁吊橋扭擰嘅。你冇喺度吊橋扭擰喎。而家有個有錢佬甘願同你還債啦，你都賤格喺度吊橋扭擰，我幾時等你有錢啊？女仔嘅嘢啊，多數咧初初都係吊橋扭擰嘅，但係一見到結婚戒指咧就 yes。而家老豆老母都中意啦，禮金都收咗人噶啦，你又喺度吊橋扭擰。